希望大家幫下手啊，點讚、訂閱同分享啊，幫下手啊，即係睇一睇嗰個訂閱狀況。嗱，要講一講另外一樣嘢啦，就係有網友問我，即係我哋呢度打完風之後點？咁即係我住嗰度，梗係問題唔大啦嚇，但係即係其他地方咧，食得個風應嗰啲地方咧就好大鑊。咁有個地方咧，本來我諗住咧走過去嗰度，即係買一車雞蛋上嚟嘅，即係其實差唔多都約埋啲朋友團購一車雞蛋上嚟嘅。但係嗰個地方咧，好似而家都浸咗，咁我都未打電話去問佢有冇受影響，同埋我根本都未 check 嗰條路咧仲通唔通。但係咧，而家已經知道一樣嘢咧，就係、做路嗰啲工人好慘，就係、竟然咧係俾人用槍指住個頭。其實啲路咧就好多都沖走咗㗎啦，即係俾水沖走咗，因為咧佢一打大風咧，就啲河咧就發大水。咁啊發大水嘅時候，咁當然會沖走好多嘢啦嚇。咁沖走好多嘢，一去到一條橋嘅時候咧，嗰啲嘢一積埋一齊咧，就好似起咗個水壩咁。咁嗰啲水咧就會繼續沖落嚟嘅一條河嗰度。咁咧連條橋都沖走埋啦，好多情況係嚇。咁條橋咧又會再沖落去下游嗰度嘅，其實就因為啲水嘅流速就好高。咁其實好多路咧都係沖走噶啦，咁仲有山泥傾瀉啦。咁有啲路呢度基本上都係嗰啲即係羊腸小道嚟嘅。咁結果咧就係條路都沖走埋啦嚇。咁係好大鑊嘅，而家係大鑊到不得了。不過有一樣嘢咧，我就要講翻。之前我講過話，而家新上場嗰個首相咧，唔係首相，對唔住啊，應該係總理，因為我哋都唔應該冇首相啊。總理都係 Prime Minister 啦。總理佢應該下次應該有機會會選得翻做呢個總理喎。只要佢今次呢壇嘢咧，佢搞得算係好好睇睇，唔好太差嘅話咧，佢就冇事嘅。佢就一定可以選得翻嘅啊。咁個問題咧就係而家我哋都知道咧，就係有好多人呢度就食呢個地下司令嘅產品啦嚇。咁食地下司令產品嘅人咧，其實即係又係食啲即係興奮劑啊嗰啲咧，會整到癲晒嘅。咁而家即係多咗好多暴力嘅案件啦咁係好麻煩。咁同埋仲有就係啲嗱幫會我唔會叫做黑社會嘅，因為咧其實喺香港咧，即係點解會叫做黑社會咧？其實呢個用詞咧就港英發明嘅即係黑社會呢個名詞其實係港英發明。其實如果你同香港嗰啲社團中人講咧，佢一定唔會話自己係黑社會嘅，我係社團嘅人咁因為香港咧喺港英時代咧就冇呢個結社自由嘅，嚴格嚟講係咁，所以咧即係社團咧就唔合法，咁咧就俾個名佢咧就叫佢黑社會。呢一樣嘢咧係嗰啲即係社團嗰啲人同我講我唔知道係咪咁即係我都要講係社團啲人解釋俾我聽嘅。好，佢對有啲社團嘅人咧對呢個即係黑社會呢三個字咧好反感嘅。咁喺呢度咧，你亦都唔能夠話佢係黑幫嘅，即係如果你話佢係即係同你話嗰個幫會係黑幫，咁你加個黑字，咁咧啲人又會起晒槓噶啦。因為咧我之前咧就去睇過一個物業咁個物業隔離咧就係佢哋嗰啲幫會嘅會址嚟嘅咁嗰陣時咧我就走過去問，因為其實我真係都幾中意嗰個物業。咁我就問下，喂，你哋平時做啲乜嘢嘢㗎咁樣？同埋你哋即係有啲咩工作㗎喺呢度呢個總壇嗰度呢個某一個幫會嘅總壇跟住佢話：哦，呢度我哋好多朋友都係住呢度嘅，我哋好多會員都係住呢條街嘅咁樣咁你就知道咧，即係有啲嘢咧就係要避開啦因為佢雖然冇好 nice 嘅啲人都冇乜嘢嘅，即係講真，即係社團嘅人，但係有部分嘅人咧就好撚麻煩，因為其實而家咧，尤其是嗰啲新入會嗰啲人即係新入會嗰啲人咧就好中意攞棒棒去指住人嘅咁呢個有人咧就話即係有間槍鋪又俾人即係劫持咗，咁呢個係假消息啦，即係而家。
好多問題就係浮現晒出嚟，即係啲假消息咧就四圍傳咧。第一樣嘢就係、第二樣嘢就係有人真係俾有啲修路工人真係俾人用槍指住個頭，呢個係真嘅。咁仲有幾千人失聯嘅。嗱，所以我就講，有好多人喺度鬧特區政府嗰陣時咩天鴿啊，做得唔好嘅。我話俾你聽，打風天災冇人想，同埋有啲嘢咧，其實好老實講啦，政府嘅能力係咪真係可以即係去到基層咧？其實喺好多社會都唔得嘅，即係我講句真話啦，即係政府嘅力量咧係去唔到基層嘅，其實係啊。咁啊 Raymond Lee 就話點解要用槍指住佢個頭 Mark 哥？其實我都唔知道點解要咁樣做，我到而家都唔明。但係已經係唔止一個修路工人咧係講咗呢一樣嘢出嚟啊。嗱咁啊蟻民香港就係指住其他人個頭咧係權力象徵咁。嗱，仲有就係車就都係嗰句2023咧，醒嘅唔會行古惑咁。嗱，即係咁講，你話我好勁又唔係呢抄。其實你知唔知喺澳洲咧？即係我都講喺澳洲見過嘅嘢，即係我翻工隔離嗰度就有條街咧，根本又係佢哋嗰啲總壇嚟嘅嚇。咁基本上咧，成條街嗰啲生意咧都係嗰啲會員嘅。其實你話佢哋會唔會去搞人啊？咁佢哋就唔會嘅嚇。但係你話佢哋會唔會有啲即係不法生意？咁我懷疑而家係有啦，但係你要有證據先去拉佢噶嘛。係咪先？即係呢個世界就係你冇辦法冚晒嗰啲即係地下嘅生意嘅，係冇可能嘅。我係好明白嘅呢一樣嘢嚇。但係即係你太猖狂嘅時候咧，你就政府就要做嘢啊嘛。個現實就係嚇就係咁樣啊嘛。嗱Connie Chan 就以前啲人好講義氣，唔會惹事上身，都即係咁講咯。而家嗰啲人就專係恰啲老襯嘅，其實以前係比較少嘅，真係我嘅經驗就係真係比較少啲人係恰啲老襯，因為我呢啲係老襯嚟噶嘛，因為佢哋嘅角度係唔係好恰，即係啲普通人嘅嚇。譬如你點解會同嗰啲即係嗰啲叫做幫會人士有衝突咧？好多時都係因為即係賣嗰啲地下司令產品嘅地盤中間有問題啊！咁你話喂，你有冇見過呢啲嘢啊？即係賣地下司令產品，其實就係咁嘅。我講緊廿幾年前啊，都有搞過即係啲 party 嗰啲嘢，即係收入場費啊，即係租個場跟住收入場費搞 party。咁租場通常租咩？咁啊租啲酒吧啦。咁啲酒吧點解會租個場俾你咧？其實佢就覺得咧，話有啲日子咧都冇生意嘅。咁咧就俾啲人你啦嚇，即係俾啲甜頭啦嚇，即係你因為可以咁嘅，佢咧就可以用幾平嘅價錢咧就租包咗佢個場，咁你咧就揾幾個人咧就喺門口就收入場費嚇，咁仲有咧就係可以派一樣嘢嘅，就係派即係佢哋嗰啲酒嘅券咁樣嘅，即係你睇下你點做咧，唔同人有唔同做法。當你一搞呢一樣嘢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接觸到一啲嘢噶啦，又會有啲人咧就走上嚟，佢咧就話嗱，我係做 DJ 噶嚇，咁咧我有啲貨俾你睇啊，嗱，我係生 engineer 嚟嘅咁樣，咁去廁所俾你睇咧，跟住一打開個篋，全部都係地下私營產品嚟嘅嚇。佢話你準唔準我喺度賣？你準我喺度賣，我分翻幾多俾你咁樣。咁梗係唔得啦，點解唔得咧？因為你咁樣做咧之後咧，啲酒吧老闆咧就唔會租場俾你噶。其實就因為咧就冇人飲酒，咁佢條數就計唔到噶啦，即係冇人飲酒嘅情況就係咁樣嘅嚇。所以話我有見過呢啲嘢，咁我真係見，即係你話冇見過，咁梗係唔俾啦，梗係同嗰個酒吧老闆講啦，因為佢哋嗰啲人都會處理呢啲問題嘅。即係如果你見到，因為佢自己就係冇可能咧，你哋啲人全部喺度剔嘢，跟住就喺度飲水，咁佢冇生意做噶嘛。個問題就係咪先？好啦，諗翻嚟啦，呢個係即係講下我哋嗰啲歷過嗰啲嘢咧。咁嗰啲人會唔會即係就咁嚟搞你啊？你唔俾佢賣，咁佢都唔會嘅嚇，因為都唔係你話事噶嘛。個問題係即係佢知道唔係你話事咯，咁唔會嚟搞你嘅嚇。好啦，咁
紅牛就話天鴿係澳門做得差，來港死好多人，但係佢吹得正啊嘛。其實我都講真啦，我都成日都講，就算澳門都係，我都唔會怪澳門政府。點解咧？因為天災吹到點樣嘅程度咧，其實你係預計唔到嘅，有啲嘢你係預計唔到嘅啊。同埋你話天文台預計錯誤咁樣，而家我哋呢度有人鬧天文台預計錯誤，咁其實天文台佢只能夠即係用佢有嘅知識同埋有嘅數據去推斷嘅啫。咁估唔中，根本都係唔出奇嘅。其實就係嘛嗱，即係咁樣講啦。我就認為咧，香港算好好噶啦。即係有啲人話外國好好多，其實點樣好好多啊？而家仲有幾千人失聯喎，個現實係嗱，當然唔會幾千人都死晒嘅，佢哋應該係冇通訊嘅啫。即係我認為係到最後可能係幾十人走啦。咁而家已經走咗11個人㗎啦。其實就即係根據我頭先揸車翻嚟聽收音機就係咁講嚇。咁呢抄就話 Sydney King Cross 因為 Kings Cross 應該係講紅燈區都收咗皮。疫情係令到好多嘢收咗皮嘅。即係我都要講，佢改變咗好多人嘅人生軌跡嘅。疫情係咁嗱，車就話當年澳門氣象局副局長神婆淨掛住養鬼仔，咁我唔知啦，呢個係嗱，咁收圈量就話天文台唔係用數據預測咩？係用數據嘅，但係你預測唔到嘅嗰個問題就而家俾人鬧嘅天文台嗰個人咧都要話冇辦法，我哋即係攞到啲數據就係咁咁但係即係當然揾到啲問題啦，即係你嗰個基建咧就唔夠勁咯即係你喺天災之後頂唔到咯。其實個情況就係E.T. 就問新西蘭有冇用華為5G，係冇嘅，但係而家有華為都冇用，點解咧？好離譜啊！呢度其實有啲嘢就係電信公司裝咗個發電機，等大家可以用到電話啦，即係裝個發電機喺嗰個發射塔隔離，因為啲電斷咗，咁個發電機竟然俾人偷 Q 咗咯。其實好多嘢係好乸離譜嘅。其實有時真係你唔好以為一個地方即係治安好係理所當然，唔係咁樣嘅。我講樣嘢俾你聽，唔係咁簡單嘅。其實就即係一個地方要治安好咧，其實都係要有好多人嘅付出至得嘅。講句真話俾你聽咁Chloe 就話我哋呢度係咪好少打風？其實夏天其實基本上係唔會打風嘅，之前係即係未試過咁大鑊嘅。而家係氣候變化啦，我認為係嗱，呢個係我粗淺嘅睇法啫。其實就而家仲有2萬幾戶人係冇電用，差唔多3萬戶人係冇電用嘅。而家係好大鑊仲有就係即係喺嗰啲發電機嗰度咧，其實有 GPS 裝咗嘅，其實有追蹤嘅但係佢哋啲人都照樣偷。而家係即係大鑊。咁而家發生咗啲咩事咧？就係有啲地方嘅居民咧，就自己即係成立真係自己保衛自己家園嘅小隊，就整個路障出嚟就唔俾人入去嗱。咁呢一個做法咧，就警察係 OK 嘅嗱。即係如果你話平民守城嗰啲係咪可以做？警察俾你做，你咪可以做咯。軍隊俾你做，你咪可以做咯。咁呢啲嘢就係而家就係軍隊同平民咧就支持咁樣做。好啦，大鑊咁 E.T. 就問打大風啲羊去邊度避雨？冇噶啦，俾水沖走咗好多都。其實就所以係好麻煩嘅而家根本連河道都改埋，即係其實本來條河咧140年前咧就喺某一個地方改咗道嘅。咁而家咧又嗰條河咧又走翻去140年前嗰條舊河道嗰度，好 Q 黐線嘅而家係。所以話好大鑊就係咁咧。你人用嘅數據，可能你用嚟預測天氣又好，計一個即係工程嘅設計又好，嗰啲數據其實係100零年嘅數據嚟嘅啫。咁超過100零年嘅數據，你係估唔到嘅，所以一定係會有意外。所以
要接受呢個世界係會有意外先得嚇。嗱咁啊，車就話天災當前，為生存落去，無所不用其極㗎啦。咁你都唔可以即係做啲咁嘅嘢嘅。即係我認為，譬如你攞支槍指住人哋個頭嗰啲，根本嗰啲就太離譜啦。即係我嘅睇法就係好離譜嘅，呢啲係唔得嘅。好啦，咁啊嗱，Jojo 就話香港打風好少死人，除咗啲人仲走去行山衝浪揾自己條命教飛。嗱，其實就咁嘅，呢度都有警告過，即係有啲人咧就唔好翻工嘅，其實就亦都唔好翻學。其實我哋呢個城市都係咁啊。但係咧有啲老闆當然係一定要有啲員工翻工啦。咁有啲學校亦都係一定要啲學生翻學啦。嚇，咁你自己要管控自己嘅風險啦。到咗嗰個時候就係呢個係我嘅講法啦。咁啊，收皮衣就話改河道真係非常嚴重，係好大鑊喎。總之今次就根本都未經歷過啲咁嘅嘢嘅，即係而家我諗由細到大都喺呢度啊，就算70-80歲嘅人咧，都未見過呢啲嘢嘅，係完全未見過嚇。咁呢啲就係沖走咗一啲羊毛走上山，其實有啲好得意嘅新聞嘅，我哋呢度有講翻啲得意嘢俾大家聽，唔好似咁沉重，講啲得意啲。咁有個豬棚咧就俾水沖爛咗。咁有隻小豬咧就衝咗入去一個人間屋嘅房入邊，咁咧就瞓咗喺張凳上邊啊嚇。咁嗰隻豬咧就霸咗嗰間房咧，就當咗係自己嘅就係咁樣。即係呢啲新聞，你會覺得好得意。咁佢咪有呢啲咁嘅軟性新聞俾你？其實件事就好大鑊噶啦。你諗下，連個豬棚都可以沖冧埋嘅，跟住咧隻豬仔可以衝咗入人嘅屋入邊嘅。咁你自己話好啦，大鑊係咪先？Cindy Law 就為公眾應急用嘅發電機都被偷嚇，唔係聽都唔信，竟然會發生喺呢度。我就覺得一啲都唔出奇啫。Cindy Law，我講個嘢俾大家聽，因為我試過一次咧，同另外一班人去做嘢喎。咁咧另外做嘢嗰班人咧，佢當然都係呢度本地人啦。咁佢就覺得咧應該都治安都好好嘅。咁咧佢就攞咗佢自己，因為做嘢嗰度咧就要用電鑽嘅，我哋就做測量。咁佢咧就因為佢要望下究竟睇唔睇到嗰一點，咁佢咧就攞咗個電鑽盒擺咗喺路邊，擺咗喺路邊啫，擺咗3分鐘，3分鐘跟住望一望，跟住有架車經過，個電鑽盒已經冇咗啦。即係其實呢度啲人係好中意偷呢啲嘢嘅，其實就有啲人係即係小賊係好乸多啊！呢度即係所以你會話哇一定冇嘢啊咁樣，我話唔係啊，其實你喺外國住得耐就知啊，其實好 Q 多賊嘅。其實就算澳洲都係咁噶，即係我唔係淨係要講即係衰紐西蘭嘅，澳洲都係咁喎。你試下將啲值錢啲嘅嘢，譬如可以攞去用嘅嘢，你擺咗喺路邊，你冇用鐵鏈綁住啊，好快就唔見咗啦。就算你用鐵鏈綁住都好咧，都有人剪咗條鐵鏈去偷你嗰啲器材嘅，係咁嘅喎，係咁嘅喎，真係好乸大鑊噶啊！咁你話估唔到賊仔咁多，係咁喎。但係其實你諗下香港都係咁啦。如果你跌咗個銀包，其實你如果跌咗銀包裏邊有錢嘅，你係咪覺得喺香港可以好容易執得翻裏邊啲錢1蚊都冇唔見啊？我覺得都好難嘅喎，其實即係好老實講，即係呢個我係明嘅喎，即係呢啲嘢係人性嚟喎，呢啲係即係見到有啲嘢即係地上執到寶咁樣問天問地攞唔到，好多人都係咁嘅。你要明白呢個道理先得喎，即係其實好認真咁講係嘛？咁有啲人話喂，真係咁神奇咁，係咁噶。你去外國生活下就知道好多嘢都好神奇噶啦，其實咁MGT Gather 紅佢就話有個親戚第一次派咗港島區公屋都唔要，因為咧而家佢一家5口咧食緊兩老，所以咧冇迫切住屋需要。嗱，Happy Wonder 就財不可露眼，其實全世界都係嘅，你唔可以太過信一個地方啊。有一次咧，我喺韓國開會，係去韓國去上堂，咁咧我嗰張搭車嗰張卡咧，應該就咁擺咗喺件褸嗰度嘅啫。
即係我就上緊堂嘅時候就去咗洗手間嚇，咁去完洗手間翻嚟件褸仲喺度，但係張搭車卡已經冇咗。就呢個世界就係咁咯，我就同你講，根本你係要預咗，如果你唔小心嘅話，你啲嘢就會俾人偷噶啦。其實就係康威斯就係外國嗰啲黑幫嗱，呢啲幫會啦，應該咁講啦，唔會用黑幫去形容佢哋噶啦。即係我都嗱，咁佢哋幫會有冇香港咁猖狂去學校踢人入會？梗係有啦，佢梗係有啦。其實係啊，佢哋都要揀恤噶嘛，即係有嘅，一定有嘅。我講俾大家聽，即係呢啲係。你唔好以為淨係香港獨有啊！啲即係啲老客去揾，唔好意思啊，唔應該講老客啊，應該係啲社團去揾啲後生仔，因為有啲小頭目佢哋要做嘢嚇，咁佢哋又要唔上身，佢一定係揾啲未成年嘅人嘅。你睇下而家香港佢哋做嗰啲即係毒品快餐車嗰啲人，揸車嗰個人90%都未夠稱嘅，其實就你而家睇下新聞報導就知，你唔好話我吹水啊！冇車牌，但係就去送貨，係咁噶，係咁噶。你要預咗係會俾人偷嘅啲嘢，其實講真啊。咁MHA0030就話：我朋友架電單車日日鎖轆冇事，有一次貪方便冇鎖轆咧，轉頭俾人偷咗，係咁噶。呢個係經常會發生嘅嘢嚟嘅嚇。咁車就話任何地方都有好人壞人嘅，但係你咩人都會遇到賊嘅，其實即係你又唔好話嗰個地方治安特別差，其實偷嘢就好容易發生嘅真嘅咁好啦，講到呢度咧就都差唔多啦算啦咁嗱，不過臨尾讀一讀 Mandy Leung 嘅留言先啦。佢就話咧，佢以前住公屋串埋一大棟報紙要抌，用繩綁好放門口，方便啲收垃圾或者賣紙皮嘅人收去賣。有一次咧又係咁，朝早放門口，中午出門一地報紙，原來只係俾人攞咗條繩，激到我冇命，以後唔再放喺門口約定個賣紙皮老人咧攞去門口俾佢咯。其實有好多嘢咧，即係我都要講啦，即係有啲人攞嗰啲嘢係你估唔到嘅，真嘅。你諗住唔會有人偷嘅，都會偷你嘅。舉多個例子，以前咧我哋有做數車嘅，即係幫人數車。咁即係數車通常係用機器數噶啦。咁其實嗰啲機器咧，即係冇人會偷嘅，預咗你真係行內人先會做數車啫嘛。結果咧就係鐵鏈都俾人剪 Q 埋。真係啊，唔係講笑，即係大鐵鏈綁住嗰個數車嗰個機嘅，鐵鏈都俾人剪埋跟住嗰部機其實上網嘅話會接去嗰個供應商嗰度啊，佢又唔知點樣可以改裝到咧，又唔接上去喎，所以即係有啲人又真係犀利嘅，所以你都冇辦法，即係有啲嘢都係要小心再小心咯，我只能夠講下。好啦，咁嗱。康威斯就話除咗我咧，其他行家咧都係錢一攞銀包就掉，基本上咧都係去差館嘅。康威斯康威斯係的士司機嚟嘅，咁康威斯係個良心的士司機啊，要講翻先嗱，咁康威斯就話識得一個所謂大哥咧，佢話要喺即係黑道混出名堂咧，仲難過考大學，其實係好難嘅事嚟嘅，你。同嗰啲人有關係，你做啲生意仔啊嗰啲就得，但係你話要咩好出名啊，好似咩虎啊嗰啲咁咧，咁好難嘅，其實佢係要好叻嘅人先得嘅，其實係。好啦，咁講到呢度咧都差唔多啦吓，咁嗱 Sandy Wong 佢提話啲鞋唔好放門口，呢個咧我哋知道好耐噶啦，我哋最初移民嘅時候咧。有好多朋友嘅 Nike Air 波鞋俾人偷咗嘅咁我當然冇錢着 Nike Air 啦，所以我就冇俾人偷過。好啦，講到呢度就算啦休息一陣，翻嚟咧我哋講下其他話題，休息一陣先。